你見過畫像裏邊嘅人自己換面未啊？畫師，我嫲嫲臨死之前叫我將嗰幅畫燒咗佢，但我燒咗3次，佢都完好無損咁掛返埲牆上邊。我叫做柳如眉，喺徽州柳家最後一個畫瓷像嘅畫師。呢一門手藝傳咗6代，專門係幫祠堂畫祖宗像嘅。畫祖宗像有講究噶，筆唔可以斷，氣唔可以泄，從起稿到開面必須係一口氣畫完，中間停咗，畫上面嘅人就唔係祖宗，而係第啲嘢啦。但係柳家祖訓有一條最緊要，就係唔幫生人畫畫像，畫咗生人就會變成咗替身，畫上面嘅人生存咗落嚟，真人就要死啦。我嫲嫲係柳家最後一個畫師，我嘅手藝係佢教嘅。佢死之前3日，將自己關咗喺畫室裏邊，話要幫自己畫一幅遺像留俾我。我隔住門聽到佢喺裏頭畫畫，啲筆鋒沙沙聲，但係畫到第3日，裏邊就突然之間冇晒聲咯。我推門入去，佢坐喺畫案前邊，手裏邊揸實支筆，面前嘅宣紙上邊畫住一個樣，一個瓜子面，柳葉眉，眉心有一粒紅痣，同我一模一樣嘅。但係嗰個唔係我嘅畫像，嗰個係佢畫緊嘅自己。我就問啦，嫲嫲，你畫嘅係你啊？嫲嫲望咗我一眼，眼神好奇怪，好似俾啲咩嚇親咁。佢將幅畫響個畫案上邊扯咗落嚟，揸成一嚿咁掉咗落去灶堂裏邊燒，然後拖住我隻手話：我死咗之後，你要將畫室裏邊所有畫都燒晒，一張都唔好留啊！咁我問點解啦？佢就話裏邊混咗一張唔應該畫嘅嘢，燒唔乾淨，佢就會出嚟。3日之後，嫲嫲就走咗啦。